999報案中心，有乜可以幫到你？救命啊！打劫啊！先生，你唔使緊張，慢慢講。請問你而家嘅情況係咪安全？你問嚟都多餘嘅，打劫啊，點安全啊？咁你嘅位置喺邊度？九龍城聯合道大福銀行。你可唔可以講俾我知劫匪有幾多人？得一個啫。匪徒有冇帶武器？你係咪傻㗎？你有冇見過人唔帶武器打劫啊？咁匪徒手上嘅係咩武器啊？頭先仲有把槍嘅，不過而家把槍已經唔喺佢手啦。吓？咁而家把槍喺邊啊？把槍俾個阿伯搶咗。你講乜嘢啊？先生，請問你係咪銀行職員啊？我頂你咩？我係個劫匪啊！咩話？你哋快啲派人嚟救我啦！少少無策，膽咁喺龍捲風嘅地頭搞事，簡直係壽星公吊頸，嫌命長啊！我哋就係龍城四少。喺九龍城冇人唔識我哋係自善德堂奇趣之家。龍城四少就係我哋，扶貧濟世最好心地，行俠仗義打走惡人趕出此地。牛羅最怕遇着我哋，正義由頭浸到去腳趾尾，人渣畜生通通都退避，禮手打到推遍褲皮。200歲仲得唔得㗎？仲有你啊！咩馬上風？我係龍捲風，雖然我哋老，但我哋老而彌堅，詠春、洪拳、蔡紀佛，樣樣皆精。想當年威震九龍城啊！你哋有冇咁勁啊？使乜講？龍城四少就係咁勁，完全靠我哋4個精英。隨便出招顯出功架，死未？銀行笨賊遇着我哋，將佢就地正法。哎呀，冇啊，4位大佬，俾我走 ，OK？ No way！ 你哋人多蝦少，槍都喺你哋手中。你由你哋嚟，龍城四少就係我哋，扶貧濟世最好心地，行俠仗義打走惡人趕出此地，流羅最怕遇着我哋，正義由頭浸到去腳趾尾，人渣畜生通通都退避。禮手打到佢變人渣畜生都只因我哋完全冇定期。嗱，你哋揸穩啲部電話，要影得我哋靚啲啊吓！開美顏，全部同我開美顏。你哋一個二個咪手震啊，影靚啲啊！大佬可以講得啦，佢哋係 live 緊啦。好，3、2、1 ，Action！ 出面嘅人聽住，我哋4個係自善德堂奇趣之家嘅院友，我係龍捲風。本來我哋幾個係今日個銀行打補嘅啫，不過好不幸，銀行部打補機壞咗。而更不係，我哋遇上咗劫案啊！救命啊！救命啊！救命啊！冇錯，喺我哋身邊挨到湯豬咁嘅呢位就係劫匪先生啦。喂，你哋到底想點㗎？本來路見不平，拔刀相助係天經地義嘅事。不過同幾位院友咁啱咗啲訴求，既然今日適逢其會，我哋不妨因利乘便，反客為主啊！所以如果喺15分鐘之內，你哋唔答應我哋嘅要求，我哋就開始殺人戰。唔好啊，作事，我哋無辜㗎。唔得，長實手無寸鐵嘅人質並非好漢嘅所為。你啱。好啊，如果喺15分鐘之內，你哋唔答應我哋訴求，我就殺劫匪。好啊，好啊，劫匪，唔好啊！救命啊！救命！咪住先，大佬，劫匪得一個，殺咗就冇噶咯喎。咁簡單啦，我哋先殺劫匪，唔夠嘅就殺埋啲人質。唔好啊！都話
話殺人質唔係好漢嘅所為啦。我哋龍城四少決不能濫殺無辜嘅。12少講得啱。有啦，如果我哋槍殺完劫匪之後，佢哋仲唔肯屈服嘅説話，我哋就輪流吞槍自殺，用鮮血嚟控訴呢個社會。好，夠轟烈。正所謂死有輕於鴻毛，或重於泰山。喺全香港人面前直播自殺呢單嘢，睇怕都前無古人啦啩。放心啦，四仔，前無古人係緊㗎啦。我敢肯定，古人自殺啊係冇直播嘅。你呢個提議好好，我冇問題。我都冇問題。我有問題。你咩問題？即係可唔可以調一調個次序先呢？你哋自殺先，自殺完佢哋都唔屈服嘅，先考慮殺我啊！劫匪先生，係雖然我哋老弱同傷殘，但我哋唔係傻噶。你再咁多啲，信唔信我而家就一槍崩咗你啊？對唔住啊！救命啦！救命啦！好，我而家開始計時，14分零59秒，13分零58秒，12分零57秒。入面嘅人聽住，我係中九龍重案組總督察陳桂花，我希望我哋可以好好咁傾下，和平解決事情。有咩留翻拜山先講啊？倒數已經開始咗啦，11分零33秒，14分零一寸光一寸金，我哋唔等啊！倒數繼續，15分零22秒，15大分零佬啊，你都未講你有咩訴求，點幫你啊？係喎，大佬，你咪好似未講要啲咩喎？乜我未講咩？又好似未喎。哎呀死啦！啲記性越嚟越差。哎，好，我而家講，你全部人聽住，全部人聽住。你哋聽住，大佬請繼續。大佬，哎呀，你哋唔好吹啊，吹到我唔記得晒訴求啊！而家生果金啊，生果金啊！係，首先第一樣，我哋要求政府將生果金由每人每月1620蚊上調到100萬。要咁多你唔好搶嚇，大佬，乜我哋而家唔係嚟搶嘅咩？哎呀，到咗呢個地步咯，我哋就唔怕獅子開大口，脆脆地就100萬啦。你哋啱，好啊！我哋要求政府將生果金由每人每月1620蚊上調到100萬。好。咦，大佬有 fans 啊！呢幾位大佬啊，真係有良心啦！我而家每月攞緊政府嘅千零蚊生果金啊，我連租間劏房都租唔起啊！喂，阿婆，講明係生果金，啲錢啊俾你買生果嘅啫喎，我份糧夠唔夠交租啦？唔通我又出嚟搶咯喎？後生女，你識唔識計數㗎？1600蚊一個月，除開每日得嗰50蚊咋？50蚊啊，夠你買橙係嘛？咩叫飯後果啊？食得飯嚟，邊個錢買生果啫？咁你啲仔女咧都唔養你嘅咩？咁你有冇養過你老母啊？喂，我份人工得個雞碎咁多，日日做到成隻狗咁啊！我啊唔近路啊，已經算係咁啦。咁咪係啦，我啲咁嘅老嘢啊，唔靠生果金，可以靠咩啊？其實咧，靠份生果金咧，又的確係唔夠使嘅，所以我哋要積谷防饑，為咗俾大家晚年有個安心嘅保障，我哋銀行特別推出咗老有所依、自己養自己退休基金。只要你哋由大學畢業開始供，每個月供少少咋，到咗你退休嘅年紀就可以安枕無憂咁嘆世界啦。話時話娟，你翻工第一日我都叫你做㗎，你點解唔做呢？喂，阿經理啊，你出幾錢人工請我啊？我份糧啊左扣右扣埋啊，都係啱啱好夠錢搭車翻工咋。仲好講，我份強積金就係俾你哋銀行蝕鬼晒。係喎，銀行食屎啦，吸血鬼！啲銀行咁陰質啊，鬼唔望你俾人打劫啊！我唔夠薑啫，夠薑人我都想嚟打劫啊！頂，我咪就係因為夠薑，今日咪走嚟打劫咯。對唔住，我坐翻低先。大家稍安毋躁，各位嘅訴求我哋會幫你哋去爭取㗎啦。總之生果金一定要交。好啊，其實唔止生果金嘅，仲有傷殘津貼咧，每個月啊得個2000蚊，根本就唔夠嘅。嗱，呢個姐姐仔就講得啱啦，傷殘津貼都要加。好，就加個100萬。100萬，100萬喎！你哋呢個要求太唔現實啦！如果要100萬嘅話，不如入去搶。我哋嘅訴求唔止一樣，大佬請繼續。第二，我哋要求政府增加安老同殘疾院舍嘅床位，縮短有需要人士嘅輪候時間。好，計我話一早啊應該啦。我奶奶有老人痴呆，啲公立院舍個床位啊，輪咗2年啊，都未有位。私家嗰啲又貴到死喎。為咗我奶奶咧，我老公晚晚都同我嘈，話唔孝順佢老母喎。喂，我已經餐餐煮埋佢食，幫佢揾屎揾尿，我都係人嚟㗎。我老豆就係啦，佢
佢行動不便，日日困喺屋企，我又要揾食喎，根本都照顧唔到佢嘅。咪講話私家開戶啊，菲傭我都請唔起嘅，但係佢就日日怨我唔帶佢落街喎。喂，你估我想㗎？我知佢辛苦，但係我係咪真係咁不孝先？我唔返工啊，邊個養佢啊？如果可以幫我奶奶輪到公立院舍個床位呢，咁我唔使咁辛苦啊，仲可以出去揾嘢做添。嗱，呢幾位大佬啊，真係急市民之所急。嗱，佢哋就明白咩叫民生無小事啦。啊，你話如果佢哋出嚟選議員呢，我就殺投票俾佢嘅。第三，我哋要求善德堂奇趣之家馬上改善院友膳食，由逢星期六有雞翼，改為逢2、4、6都要有雞翼。有雞翼！強烈要求每餐4餸1湯。4餸1湯。咪鬼逼我哋食埋嗰啲煙甲臭嘅隔夜肉啊！唔食隔夜肉。仲有最重要嘅係，唔可以再容許善德堂奇趣之家看護虐待我哋嘅院友。嚴禁看護虐待院友。男女院友要分開沖涼，唔可以用釘書機傷害智力有問題嘅院友。要尊重每一位嘅院友，最起碼要對佢哋係人。如果你哋唔答應我哋訴求，我哋就馬上槍決劫匪。你哋唔好咁啦，你哋院舍嘅食宿又唔係我負責嘅。我哋唔係講笑嘅，你哋冷靜少少聽我講。嗱，你哋咁多訴求呢，冇可能一時三刻解決到㗎。嗱，不如咁樣，你哋放咗啲人質先，然後再慢慢從長計議，好唔好？好啊好啊好啊，不如放咗我哋先啦。唔好啫，千祈唔好應承佢哋啊！佢哋擺明想拖延時間。阿叔你冇嘢啊？而家叫佢放人質啊！你唔想走嘅咩？我呢啲退休人士都冇咩做咧，我唔趕時間喎。咁你都冇阻住個地球轉啦！你唔想走，大把人想走㗎。如果真係可以爭取到加生果金啦，我又唔怕留多陣喎。生果金又冇我份嘅，你哋啲訴求關我咩事喎？憑咩要我留喺度陪你哋坐啫？除非咁啦，你幫我申請叫業主減租咯。其實都好啊。唔係啊，我住嗰度咧，年頭個業主又加租啊，我都好吃力咯。你哋咧？你哋業主有冇加你哋租啊？有啊，我住緊嗰度要加2成啊。咁我本人嚟講咧，就係包租公嚟嘅。但我2年冇交租啦。喂，我層樓個價仲跌咗好多啊。係啦，我想爭取減物業稅。減租。減物業稅。減租。減物業稅。減租。細路仔先做選擇嘅啫，我哋瀨尿牛丸2樣都要。啱，最好全港業主自行減租，皆因租金貴到好鬼離譜。差餉物業稅家長擺到咁高，樓價插水你都咪話唔恐怖。我就想有間公屋俾我輪到，唔使臨老過唔到世，乜都冇啊！講起住屋問題，我冇嘈，劏房一家8口屈係深水埗。政府其實有邊樣嘢做得好？退稅派錢係咪真係咁難做？夜繽紛彌敦道，揾隻鬼影都冇，勁過7月14落街燒元寶。冇嗰樣搞嗰樣，劈劈坐住個路，呢頭搞工程，唉，嗰頭又搞環保。其實我仲想向教育局投訴，小學課程超出晒應有嘅程度。我孫仔啊，讀書讀到嘔撒白泡，難為家長之餘，仲要折磨細路。我就最驚 DSE 會考得唔好，返去唔知點樣面對我老母。哇！做人壓力大到無處申訴，裝聾扮啞谷到滿肚牢騷，水深火熱小市民嘅生活煩惱，拍台拍凳你咪再扮聽唔到。喂喂，而家生日會咩？一個月計到許願？唔係啊，其實今日真係我生日，不過爹哋媽咪都唔記得咗，佢哋淨係記得提我温書、提我練琴、提我去補習，同埋提我考個 DSE 佢啊。冇問題，就當今日人人都生日，大家有咩願望一次過講。等等先，咁多訴求我哋記唔晒嘅，大家直頭寫落嚟。
經理，每人派一張 A4 紙俾佢哋。面冇紙得唔得啊？哎呀，是但啦。哎呀，但係我唔識字㗎喎，有冇人可以幫我寫啊？婆婆，你想爭取啲咩？我幫你寫啊！我想我個仔得閒可以嚟揾下我咯。咁爭在，可唔可以都俾多張紙我啊？其實我只係想要一份工咋。我失咗業成年，見過好多份工，但係連一份 second in 都冇啊！咦，劫匪先生，其實你有冇考慮過我哋銀行呢？我哋銷售部長期缺人㗎喎。但係我 DSE 都考唔到，仲要有案底喎。咁當我冇講過啦。喂，俊仔啊！哎呀，好靈啊，好靈啊！真係我個仔打俾我啊！喂，俊仔啊！咩話？咩事啊，婆婆？哎呀，死咯！我個仔喺大陸俾人拉咗，佢哋話要50萬保釋金。哎呀，我邊有咁多錢啊？唔使驚，定啲嚟，而家打劫啊嘛，叫啲大佬劫住50萬俾你應急先啊。係喎，大佬可唔可以幫下手啊？喂，阿婆啊，幫你手唔係問題啊，不過你肯唔肯定電話裏邊嗰個真係你個仔嚟㗎？咪係咯，警察都成日講啦，提子，提防騙子啊！阿婆，你唔好咁豬啦，呢啲電話一聽就知係詐騙電話啦。得，俾個電話我處理呢啲情況，我好有經驗。Thank you. Hello, may I speak to Angel？ 嗱，我一講英文，佢就即刻收線啦。咦，你咁醒嘅？你又係成日收到呢啲詐騙電話㗎？冇，我以前都做過下詐騙嘅。啲客一講英文，我就完全答唔到爹嘅。嗱，所以話識英文真係好重要嘅，劫匪先生。雖然你考唔到 DSE 啦，但我都會建議你剔翻啲夜間課程，進修下啲英文咁咯。例如我哋銀行咧有呢個進修儲蓄計劃啦。哎呀，得我仲以為一許願我個仔啊真係打俾我添。哎呀，其實大家唔好咁傻啦，就算你將啲訴求寫晒喺張紙度，都唔會實現㗎啦。不如大家面對現實，積極咁幫自己規劃人生仲好啦。咁我哋都係想買個希望啫。咪就係咯，如果做人連希望都冇，咁不如死咗佢算啦。咁唔緊要，橫掂啲訴求都寫低晒落嚟咯，再唔係綁個橙上去，掟上去林村嗰個許願樹都好喎。大佬，咁你咧？麻煩大家拎翻部手機，繼續幫我做直播。出面嘅人聽住，我仲有最後一項訴求，我要見到孫女豬豬一面。從來不知道舊城寨光景這麼美，舊街坊界裏釀出一種人情味。橫街窄巷，鄰居笑着談論粵語片的熱味。收音機於轉角那冰室常在播這首歌。爺爺仲話以前住響城寨，有一樣嘢佢永遠都唔會忘記。從前飛機環越城寨天空，彷彿可觸碰。噪音雖吵耳，習慣後亦能甜睡。做美夢，隨着歲月在前進。繁華都市給興建，卻拆毀多少個夢，夢已經失蹤。仍然在記着我共你那些真摯對話，仍回味我每次牽你手，加倍念掛。人可否不要長大？成長太多變化，挫折迷茫，太可怕，不可怕，一起超級。仍然是渴望有天我可跟你重聚，從前讓你跌倒，我教你堅忍去面對，成長少不了失去。想得糟塌了，像那被腳踏過的沙堡裏。到了末路窮途，追兵趕到，出口可會找到？
匪先生，麻煩你起身。唔好啊，要命啊，要命啊！咪住先，咪住先，你係咪會殺佢㗎？如果係，不如放咗我哋先啦，我唔見得血㗎。係啦，我都夠晒鐘湊孫仔放學㗎啦。我都夠晒鐘啊！買餸煮飯俾我奶奶食啊！同埋我哋銀行咧就收5點嘅。妖，計我話一定係你哋金額開得太高啦！你哋將生果金加到100萬，邊可能㗎？唉，唔啱咁，求其每人加200蚊，政府可能有計傾喎。警察係從來唔會同匪徒妥協嘅，就算我哋嘅訴求係100萬定係200蚊，佢哋一樣唔會屈服嘅。吓？咁你真係混吉㗎？咁啲公立院舍嘅床位咧，我幫我奶奶輪咗2年咯喎。呢啲嘢啊，邊有得快啊？香港人口老化咁鬼嚴重，求過於供啊！啲床位點加都快唔過個需求㗎啦。唉，我都係打多份工，睇下可唔可以夠錢請個菲傭照顧我老豆算啦。唉，再唔係啊，你咪辭咗份工照顧你老豆，一齊攞綜援咯。咁咪即係又要靠政府？其實咧又真係唔可以乜都靠政府嘅，為咗幫客戶照顧屋企人嘅需要，我哋銀行咧，sorry，當我冇講過。喂，咁啲院舍咧端又好陰公喎。啱啱咪直播晒出街咯，佢哋間院舍啲衰嘢，全香港都知，實聽執啊！就算改善咗都冇用啦！你估佢哋4個仲可以翻去住咩？你哋講得啱，我哋4個根本上就冇打算翻去。哦，即係你哋一早就預咗㗎？我哋嗰個院長啊，虧空公款走咗佬啊，間院舍月底就執㗎啦。本嚟今日我哋幾個時候想嚟銀行打保，睇下自己有幾多身家，可以捱到幾耐。點鬼知連部打保機都壞鬼埋啊！其實咧，我哋打咗去總行叫人哋整㗎啦。其實全世界都用緊 e-banking 㗎啦，打保機呢啲嘢應該要淘汰㗎啦。啱嘅，時代要進步，老咗就要淘汰。我唔係咁嘅意思啊。不過部打保機整翻都冇用啦。就算啊打到保計到條數，我哋得到嘅咪又只得一個期限。唉，咁又唔使咁灰心嘅，或者佢哋一陣真係帶你個孫女嚟見你咧。咁可以見翻個孫女，都叫做成功幫自己爭取到一樣嘢啊！講到尾，到咗我哋啲年紀，有咩求啊？都係求可以見到啲兒孫多幾面嘅啫，唔係為咗個孫仔啊！我鬼會俾個新抱將我度咩？啱啦，搞咗一大爛餐，冇理由就咁算嘅。計我話點都係等到警察帶到阿孫女嚟先收科啊！嗱，阿叔我唔計做人質，坐多陣，你哋邊個趕時間走先啦？唉，我又冇人冇物，我個仔一早唔理我噶啦，我冇乜所謂喎，坐得陣咪坐得陣咯。其實我都冇地方去，反正出到去都冇人陪我慶祝生日噶啦。街市應該有攞先收，再咪啊，今晚咪帶埋我奶奶出街食咯。使我老公啲錢，當係自己本地消費啊！咁其實我哋銀行咧一向咧都以顧客為尊嘅，收遲少少都冇問題嘅。不過最好就唔好搞到咁慢啦。咪就係咯，你哋明知結果係咁，仲挾持住我做乜鬼啫？咁鬼叫你咁夠薑揸啲槍嚟銀行度搶咩？其實我哋要多謝你至真。如果唔係你，我哋都唔會有一個機會可以將心裡面嘅訴求對住全香港人講晒出嚟啊！如果唔係有你呢一支槍，我諗我哋4個聲嘶力竭咁企喺條街度嗌，都唔會有人聽到我哋講嘅嘢。雖然我哋訴求一樣都冇可能實現，但係至少今日全香港嘅人都會聽到我哋嘅聲音。誰在獅子山下，從日頭做到晚，飽經風霜已變得衰殘。年月朝行晚拆，未慣也逼不得已去習慣，點會有得我揀？誰說後浪要推前浪？後浪有一天都要上岸，時代會將我徹底的遺忘，心有千千鬱結，終於可以講。巨浪巨浪在淘沙，淘盡我過去那青春好年華，頭腰背腳每次翻風會痛，
到7、80冇得再活得瀟灑。又講呢啲，嘻嘻哈哈咪笑我傻瓜，苦到識笑只係最近嘅公家。我身邊好彩得你幾個，肯聽我亂呻俾我去表達，就算 say goodbye 已沒遺憾㗎。辛苦遭逢起一經，干戈寥落四周星。山河破碎風飄碎，身世飄零雨打平。惶恐灘頭說惶恐，零丁洋裏嘆零丁。人生自古誰無死，留取丹心照看清。巨浪在淘沙，淘盡了過去那青春好年華。人總會老，使乜驚訝？活到7、80也可斷做優雅。有道理啊！嘻嘻哈哈你幾個傻瓜，得不到結果冇必要牽掛。至少呢一刻全香港聽到你地方聲勇敢表達，無愧於心，已盡全力㗎啦。大家講得啱啊！講得啱。至少呢一刻全香港聽到我地方聲勇敢表達，期望你哋好運，記住好好咁過你哋人生，愛錫身邊眼前人。順一、四仔、十二少，準備放人。係嘅，大佬。大家排好隊，一個跟一個。喂，話時話大家陣間有咩做啊？你想點啊？冇，頭先阿婆唔係話入林村將啲願望掟上許願樹嘅咩？我睇下有冇人一齊去啊嘛。哦，我想去啊！喂，個天都黑咯喎，呢個時候入林村唔好啦啩？咁下次先啦。喂，罵咩啊罵？你啲騙徒啊煩唔煩嘅啫？我啲老嘢冇錢㗎。嚇？你真係俊仔？嚇？你真係俊仔啊？哦，我喺銀行啊，冇嘢冇嘢。嗰個劫匪啊，俾大佬制服咗啦。嗰啲大佬係真係好好人㗎。都話冇事咯。哎呀，你做咩啫？冇嘢啦，冇嘢啦，冇事。啊，係咁啦，係咁啦，係咁啦。哇，今次真係我個仔打電話嚟啊！佢話喺直播嗰度見到我，啊擔心我喎，佢仲話而家飛的落嚟九龍城，想同我食飯啊！喂，老公，我冇事。喂，媽咪。喂，樂樂啊，嫲嫲冇事啊，媽咪送咗你放學啦。咁睇嚟都唔係乜嘢都改變唔到喎。唔該，我可唔可以都聽個電話？快聽埋個電話，自己行出去自首啦！多謝晒，多謝晒。thank you。喂？咩話？Second，我聽你唔好遲啲先再打電話嚟。你仲有邊個要聽電話㗎？快啲聽埋佢啦！大佬，好似你電話響喎。爺爺，好耐冇見。龍城四少就係我哋，扶貧濟世最好心地，行俠仗義打走惡人趕出此地。牛羅最怕遇着我哋，正義由頭浸到去腳趾尾，人渣畜生通通都退避，禮手打到推遍褲皮。龍城四少就係咁勁，完全靠我哋4個精英，隨便出招
顯出公價。死未！銀行笨賊遇着我哋。